車主們咧評論 Cube 咧，其實佢就一部好嘅車款，係一部好車，但係一部冇乜馬力嘅車。講完 Toyota BB， 自然就到日產 Cube。今日試嘅就係日產 Cube Z12系列之中嘅第3代，2008年開始推出。如果你關心個 spec 嘅，可以望一望先。喺香港，除咗 Z12 好普及之外，第2代 Z11 同樣經常見到，同樣主打家庭用家。咁佢同 Toyota BB 有啲咩唔同呢？嗱，呢部車個車籠係好大，就算我而家喺駕駛席啦，咁頭先我坐喺後排座位感受過啦，咁我覺得呢部車內籠好寬敞。我而家坐呢個司機位呢張凳咧，好舒適，無論佢個 pat pat 啦，我嘅腰間位啊，其實都好舒服，真係好似我哋平時喺屋企坐梳化咁。佢張座椅咧，嗰個棉啊好厚，好舒適嘅。咁啊，呢個真係要俾個大力嘅讚佢，因為 Toyota BB 咧張凳咧雖然承托力都十足嘅，但係咧冇佢咁舒服啦，坐落去即係冇佢咁梳化，始終都係好似一般嘅汽車座椅嘅感覺咯。咁佢就唔係嘅，佢係真係好具有呢個屋企梳化嘅感覺嘅。後排座位亦都一樣嘅，所以咧坐喺後排座位嘅話咧，真係可能會坐到你瞓着嘅。呢一類型嘅家庭盒仔車咧，大部分咧都有個問題咧，就係佢嘅隔音咧係需要自己作一個後期嘅改善嘅。佢個風聲同埋腦噪聲都頗大嘅，咁所以你就需要喺自己喺啲即係門嘅交邊位啊，甚至乎你可以即係話做一啲再勁啲嘅隔音改善工程啊。佢啲唐太咧其實都係好家庭嘅電太啦，咁其實就唔係話好有 feeling 嘅。咁但係至少佢唔係鬆泡泡嘅感覺咯，令到你輕飄飄揸上嚟，咁我覺得算係收貨。咁佢嘅 CVT 嘅波箱咧，呢個 CVT 波箱咧，其實同一般嘅 CVT 一樣啦。咁啊，當我扯到去4000零轉啦、5000轉嘅時候咧，就好嘈啦，即係啲轉數聲開始傳翻入嚟啦。咁但係咧，我開頭咧，即係佢起步咧，譬如話去到由0至到6070、80啦，咁其實咧都幾一氣呵成嘅，其實。佢咁啊，至少我哋喺香港一個最平均嘅行車嘅速度咧，佢都可以滿足到你嘅日常要求應用啦。咁啊，另外一方面就係佢嘅油耗啊，咁啊油耗同樣有好多嘅説法。我由1.2至到1.5咧，我都睇到。因為如果你1.5嘅話咧，都真係幾貴嘅，因為一個15cc 嘅計咧。如果去到1.5油費咧，咁啊有少少貴。咁但係有啲朋友話唔使嘅，1.2就得㗎啦，咁1.1就得㗎啦咁。所以我都好想睇下，即係車主們究竟係點樣？究竟係因為同樣需要勤啲換呢個即係消耗品啦、換偈油啦、換風格啦、換火嘴啦，咁定點樣咧？至於維修一方面咧，大家亦都唔需要太過擔心。咁因為日產嘅 Cube 咧，同樣咧都唔會話好多嘢壞嘅，即係有好多車主朋友咧話揸咗好多年咧，其實只要勤啲換消耗品咧，其實勤啲 check 車咧就冇乜嘢啦。只係唯一咧就需要睇下嗰個水溫咯。咁我個水溫咧就可能會即係會高啊，咁所以就大家要留意，尤其係 Z11咁啊，佢哋會建議你加翻個水溫錶，咁咪 check 住個水溫咯。咁啊，駕駛上嚟咧，佢同 Toyota BB 咧有冇啲咩唔同咧？其實好老實講我又覺得冇乜特別唔同嘅，真係好似兩者嘅駕駛上嚟嗰種感覺。因為日本嘅家庭車大部分咧都係以好舒服啦、好舒適啦，即係令到你冇負擔為主嘅。因為加上呢部車咧，佢車身短咧。泊位咧好好，體位亦都好好啦，咁所以就即係無論你係家庭嘅車主，或者你係新手嘅車主，都好適合啊。其實就至少揸上嚟咧，你燈位起步啊、爬頭啊，甚至乎踩完油，咁啊就放油門，再俾油，係啦，唔需要等太耐咧。pick up 個速度咧，其實我都好收貨啊。去到斜路，去到即係裝滿貨、裝滿人嘅時候，咁大家折扣，咁呢個係即係你要接受咯。買得啲車你就需要去接受呢一種嘅事實啦。咁呢部車我自己覺得有咩唔好咧？其實就冇乜太大嘅挑剔嘅，因為講真呢一類嘅車
其實你挑剔嚟都唔會用嘅，你挑剔嚟真係揾自己笨嘅。咁啊，你話真係雞蛋你挑骨頭啊 ，stay 費講幾聲嚟聽下啦咁樣。咁啊，我會覺得個太棍咯，因為咧我唔好中意呢一啲太棍嘅，因為我覺得啲太棍咧都唔靚仔嘅，單的士咁。咁啊，佢上面有粒 S 掣撳 Sport 啦，咁咧好嘈。我搭咗之後，因為轉數聲大咗好多，3500轉行80零啦，係快咗嘅。其實油門反應係加速係快咗嘅，但係好撚嘈。咁懸掛嘅表現又會係點咧？舒服咯，其實舒適咯。咁啊轉彎嘅時候咧，佢個支撐度咧，因為我覺得咧都算係 OK 足夠，我收貨。起碼佢唔會淋到咧，淋字到咧，全部傾側晒咧一邊嘅，即係唔會左右兩邊個傾側幅度咧係高嘅。咁有時好怕咧，一轉個靚彎咧，哇！成架車瞓晒落去咁樣咧，哇！好難，好辛苦。其實件事好似揸架船咁樣咧，好辛苦。即係最緊要唔好風高浪急。咁啊，我就覺得 OK 嘅啦。咁啊，佢個成個嘅懸掛個撐度都幾好，韌性都唔錯嘅。即係啲高低起伏位咧，其實都唔錯嘅。即係起碼我話路氹啊、坑渠蓋位啊，即係唔會死硬，佢都係硬下浮下咁樣。呢個係舒適嘅呢件事。Cube 嘅內籠咧，其實佢個佈局咧就同一般嘅家庭車係完全係冇分別嘅咁樣。咁不過咧，佢個儀表板咧就喺司機位嘅前方，就唔喺中間咁啊。我 OK 嘅，因為我唔中意個儀表板喺中間啊。咁啊，當然有啲車主朋友就會覺得冇乜所謂啦咁。咁佢個成個嘅設計嘅語言就係用好多嘅弧形嘅夾翻去架車身圓碌碌咁樣，所以你會見到好多弧位嘅，好多都圓咕碌嘅咁樣。咁啊，呢個冷氣控制咧，大家我諗都見慣㗎啦，喺 Note 上邊咧都見過無數咁多次。咁甚至乎咧，佢去到咧座椅咧，嗰啲座椅咧都係不停咁樣用圓形咧去做嘅，所以佢成件事咧就非常之咁即係 consistent 啦，我哋叫做。儲物空間咧係一般般，即係唔算話好豐富，但係都係有啦嚇。即係手機箱不在話下啦。下方有個好細，真係唔知用嚟做乜嘢嘅一個兜仔，因為佢有幾格呢個咁樣嘅擂台繩啊，咁啊可能擺唔知點擺呢個擺手機，但係我唔知擺喺下邊有咩用咁咯。咁就佢有 keyless， 好咁啊駕駛席有個手枕位啦，可以擺上去啦，但係坐唔到人㗎嚇，唔可以坐人嘅，多數所以咧就多數咁樣擺好啲。咁啊呢度咧就有一個儲物空間啊，咁啊好淺嘅啫。去到呢度嘅啫，深度去到呢度，就擺銀包、擺其他嘢都 OK 嘅，咁啊，但係少少地啦。其實咁啊，另一個位咧就係佢用太波嘅，成個設計好的士嘅。我自己麻麻地，係我自己唔係咁中意嘅，但係我諗好多朋友都唔好介意嘅。咁啊，其實點樣運作嘅咧，就係佢要抽向自己咧先至得嘅，抽向自己先用到嘅。咁佢同呢個BB 咧有丁士咁大對唔同嘅，咁要呢個少少時間適應。尾排座位咧，咁其實同樣都係空間廣闊嘅。如果我哋用Toyota BB 去對比咧，兩者咧其實都差唔多嘅。不過我覺得咧 Cube 嘅後排座位咧其實坐得舒服過 BB 嘅。原因咧就係佢張凳啦。呢張凳咧其實同頭先我試駕嘅時候咧講駕駛席張凳一樣啦，佢都係咧係好厚嘅個墊，無論我個 pat pat。我個腰間位咧，咁佢個承托力都好十足嘅，而且咧你好真係好有坐喺屋企梳化嘅感覺嘅，所以我係好高度評價呢一張座椅嘅，真係好舒服嘅。比 BB 優勝嘅地方咧，就係佢係完全平地台嘅，即係好似 Roomian 咁，好似大 B 咁，佢係平地台嘅，所以咧係坐喺中間嘅朋友咧係唔會有投訴噶啦。佢嗰個成個嘅座椅咧長度咧。都可以勉強坐到3個大人，但係都有機會會膊頭對膊頭嘅。所以如果咧大份啲嘅朋友咧坐喺呢個後排座位咧，可能會辛苦少少，因為會逼住人。呢張座椅咧雖則咧係舒適啦，但係咧佢向低咗嘅關係嘅，大家見到係攞唔到我嘅大髀嘅。OK， 咁啊短途行車 OK 冇乜問題嘅，但係當你真係要長途行車嘅時候咧，咁樣坐法咧其實可能會有少少攰。OK， 咁啊，佢嗰個膝頭哥對椅背空間兩個拳頭咁上下啦，頭頂空間都幾高嘅，一隻手掌，一隻手掌半啦，一隻手掌半啦，差唔多啦。我諗大家畫面睇到一隻手掌半啦，咁所以就盒仔車咧頭部空間咧唔需要擔心噶啦，
腿部空間可能你要少少就一就啦。咁但係整體上嚟講咧係唔錯。嗱 Cube 咧另一個賣點咧就係佢呢度尾箱嘅門啦，咁咧好似雪櫃咁樣打開佢嘅。咁啊 Cube 嘅尾箱咧，其實個容量咧比我想象中大嘅，係我有少少喜出望外嘅感覺嘅，因為佢係向下發展啦。咁咧佢嗰個深度咧就啱啱咧去到我嘅手臂呢個位度。咁啊佢個裏邊嗰個深度咧就係我啱啱一隻手都冇咁多嘅去到。咁所以咧呢個成個嘅空間咧，我哋大家咧去擺放行李咧都冇乜問題嘅。有啲朋友咧喺日本咧做自駕遊嘅時候咧，擺放咗好多嘅行李上去咧，咁佢就話哇好 impressive， 因為我擺咗成家人嘅行李啦，3個大篋啦，咁啊仲有啲空間俾我擺翻啲即係戰利品啊咁樣，咁啊佢都好覺得哇呢個係咁實用嘅咁樣。好啦，後排座位瞓低之後咧，我覺得釋出嘅空間咧就唔算係真係太多嘅。佢瞓咗之後咧，佢係真係同樣都係好似升高咗咁樣。咁所以其實你嘅空間運用咧，唔算話真係太過靈活嘅，除非佢係完全嘅平整啦咁樣。佢右手邊其實咧係一個塑膠少少嘅兜仔咁樣，咁啊下方咧都有少少勾扣嗰度俾你掛其他嘢嘅。咁 BB 好定 Cube 好？以我個人出發嘅話，我會揀 Cube，因為坐得舒適好緊要。不過 Cube 外形好女仔，外觀又冇咁有型，又冇咁多嘢改，所以我會揀 Rider 版，型啲啊嘛。去二手車網睇，車價最平嘅我見到3萬尾4萬頭都有交易。車主們有冇啲咩要補充？不妨一齊討論下，提供更加多嘅資訊俾大家。呢一個亦都係平民車系列嘅宗旨。最後啦，覺得條片幫到手嘅話，記得 like 同埋 share。最緊要嘅係幫手睇埋廣告同埋訂閱頻道。我哋下一條片再見。